迪卡龍 DK98咧啱啱到手，咁啊第一件我第一件 notice 嘅事咧就係、咦，原來佢有3個尺寸嘅喎，8寸、8.25同埋8.5嘅，但係我網上訂咧，佢只係得8寸啫。呢個面咧係靚仔過個底咯，我想同佢反轉咯。咁咧佢都有啲 spec 寫咗出嚟嘅 size 8寸乘以31.6啦。我攞上手咧，其實都 OK 輕嘅，咁好容易 notice 咧就係佢嗰個厚度咧非常之薄嘅層木啦。咁啊佢呢個咧就5層木再加咗2層fiberglass 嘅，佢個厚度咧應該就係8mm 左右嘅。哇，12mm！我攞我呢塊 VX Air Slick 嚟度啦，就9mm 嘅，咁但係佢我又上咗呢個砂紙啊，咁啊佢又有個底佢有個 coating 啊，咁啊所以會厚少少都唔奇。因為我相信咧佢哋嘅 construction 咧應該都係基本上一樣噶啦，1.172 gram 啊，1270 gram 啊，1273 gram 啊，即係8寸咧就輕過呢個7.75嘅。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思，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如果講起呢個玻璃纖維嘅花板咧，咁大家咧都相信都諗到，即係會諗到啲好昂貴嘅板啊，呢啲大牌子啊，超過1000蚊港紙嗰啲啊。咁點解呢啲玻璃纖維板咁貴咧？就係因為即係佢嗰個structure 上面好強啦，咁亦都好輕身啦，咁同埋佢哋個 pop 咧可以基本上係 last forever 嘅。呢兩隻咁Santa Cruz VX 同埋呢個 Power Pirouetta Flight Deck 㗎嘛，基本上呢兩隻咧就即係多聞嚟咗個市場嘅。咁當然有其他細廠會做呢啲嘅，但係咧相對地個量嘅即係比較少啲嘅。咁但係啦，隨住呢個時間嘅改變咧，呢個遊戲咧亦都有少少改變。咁因為咧 Here comes a new challenger。呢塊咧就係迪卡龍嘅 DK98 FGC Fiberglass Composite 啦。因為咧佢同另外嗰兩個大廠都一樣嘅，咁佢就係5層嘅楓木啦，加多2層嘅Fiberglass 喺裏邊嘅。呢塊板最大嘅特色係咩？平，超級平，港紙449，即係450蚊港紙咧，咁圍翻美金咧就55蚊美金嘅喎。VX Flight Deck 嗰啲咧，基本上咧你都要預100蚊美金㗎啦。咁如果你計埋 shipping 嚟到香港咧，就超過1000蚊港紙嘅。咁但係而家你本地香港喺網店訂咧，基本上係差唔多一半嘅價錢咧。有啲基本上嘅缺點嘅，比起Santa Cruz Power Pirouetta 嗰啲真正嘅大廠咧，你喺個尺寸形狀顏色圖案上邊咧，咁都仲係輸蝕好多喎。3種 size 咧都係咁嘅模樣㗎啦，咁只係個闊度有啲唔同嘅。咁有啲人真係比較注重即係佢嗰啲 graphic 嗰啲嘢又唔會自己做㗎嘛，咁所以咧呢方面係比較輸蝕啦。即係既然我手上都有其他嗰啲碳纖板，我攞出嚟比較啦。咁但係都講明先㗎啦。3塊板咧唔同廠，亦都唔同 size 嘅。咁加埋我嗰啲改造咩 skid plate deck rail 跟住仲要裝埋燈添。咁所以啦，佢哋咧有啲數據係會有差別嘅。咁攞嚟比較咧，基本上係香蕉、蘋果、橙咁一齊比較，即係當俾個參考大家啦，就唔好話完全作準嘅。好啦，咁基本上3塊板喺度啦。咁DK98 FGC 啦，咁8寸，咁Santa Cruz Screaming Hand VX Air Slick 嘅，咁呢塊就8又1/4，咁呢塊咧就 Power Pirouetta Flight Deck 8寸半 Owl 嚟嘅。咁咧呢3塊咧我就幫佢哋搭埋啦，影咗相啦。咁基本上我想講下啲相先啦。咁喺相上邊咧，你就會見到其實咧佢哋喺頂望落去咧個 shape 基本上就一樣嘅。唔係即係除咗個闊度嘅差別咧，就冇乜太大嘅分別啦。咁但係啦，當你去側面睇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個差別比較大。你就會見到佢哋3塊咧相同有 wheel face 但係佢哋嗰個程度咧都唔同嘅。咁同埋啦，佢哋嗰啲彎位啦，即係嗰個 kick tail，即係離開
嗰個 truck 幾遠先開始翹上去咧，3塊咧嗰個差別咧都幾大嘅。Concave 咧，即係而家就咁度咧，最深嘅咧就係呢個Flight Deck 嘅，跟住啦就會輪到呢個VX 啦，咁DK900。咁所以比較完呢3塊之後啦，我相信咧呢個DK900擺起上嚟咧，就應該會比較接近呢個 Santa Cruz 嘅 VX 嘅。再之後嘅測試咧，我要幫佢即係上咗沙子咧，先至做到啦。咁上咗沙子先啦。咁好啦，上完沙子啦，咁沙子就我而家用翻普通嗰啲 Jet Grip Tape 啦，係方便認翻自己邊邊頭邊邊尾啦，同埋都幫佢手埋下廣告啦，呢啲咁有趣嘅板3塊就分別同佢哋磅重啦。咁呢2塊咧，大概都係1.6 K 左右嘅。咁始終呢塊因為冇裝到嗰啲咩 skid plate 燈deck rail 嗰啲。咁我做翻個 adjustment， 即係加翻大概60 gram 左右啦。呢塊咧就會比起呢2塊咧輕咗大概100 gram 到啦。大家個 construction 都係相同㗎啦。咁點解呢塊會輕咗咧？真係問到我啦。我暫時就答你唔到嘅。但係最緊要嗰樣到底呢塊好唔好踩咧？好啦。雖然落雨咧，我都攞咗塊DK900落去街嗰度試咗2腳嘅。踩起上嚟咧，的確開頭係有啲慣嘅，即係覺得咦點解嗰個感覺咁得意嘅？即係後尾我就即係攞埋其他嗰2塊就度咗啲數據。其實佢個頭同個尾咧，又唔似 VX 又唔似 Flight Deck，頭棘同嗰個螺絲嘅距離咧就同VX 一樣啦。但係佢個尾棘同嗰個螺絲嘅距離咧，就同 Flight Deck 一樣嘅，結果就好似撈埋咗混合咁啦。你個 kicktail 向上翹嗰個位置同呢個螺絲應該係有一段距離噶嘛。VX 就3.5同3 cm 啦，Flight Deck 就4.5同3 cm 啦。呢個 DK900咧，佢係短啲嘅，佢係得2.5 cm 嘅啫。點解佢會得咁少啊？我相信係因為佢做深咗個 concave 呢個位咧，我哋叫做 catch pocket 啦。當你嘅落腳嗰陣時咧，就比較容易攝落呢個位置，比較即係等你隻腳冇咁容易周圍飛嘅。呢個叫 catch pocket 啦。佢因為個 concave 做得比較深啦，所以咧佢就呢一個中間呢個 catch pocket 嘅位置咧，佢就做得比較窄啦。就2.5 cm，比起其他嗰2塊咧都短咗1 cm 嘅。有咩好處有咩唔好處咧？佢個好處佢個 catch pocket 深咗，你踩啱呢個位咧，你係會穩定好多嘅，即係比起另外嗰2塊係更加穩定嘅。但係啦，佢呢度短咗1 cm 咧，窄咗有咩問題咧？就係你踩多過少少咧，你就會踩出個 catch pocket 咧，就開始踩到個 kicktail， 你就會向嗰個 kicktail 用咗力㗎啦，容易啲向前反或者向後反啊。我呢啲隻腳比較大比較闊嘅話咧，就冇咁好嘅。如果你隻腳係比較細窄翻少少，即係嗰啲女仔腳嗰啲咁樣嘅話咧，呢個咧其實都唔錯嘅。冇話啱同錯嘅，呢啲係喜好嚟嘅啫。佢都唔係第一次做滑板，所以佢呢塊板嗰啲操控性咧，其實即係平地嘅操控性咧係絕對冇問題嘅。跟住我哋即係比較 concern 㗎啦。佢玩花式有咩好處咧？我踩完之後個感覺咧，呢塊板咧係好輕嘅，亦都好硬。彈性係會比其他大少少。我踩 VX Flight Deck 嗰啲咧，你唔會感覺到嗰個彈性嘅。呢塊咧。會感覺到有少少好輕微嘅彈性，一踎低準備 pop 嗰陣時咧，你會感到個彈性係會比其他2塊板大少少嘅，好處嚟嘅，我覺得呢個係。但係你要睇翻你自己個體重，如果你個體重即係我而家就150磅啦，即係75 kg 啦，即係如果你咩90 k 100 k 嗰啲咧，你就要留意佢嗰個彈性會唔會太大啦。個 pop 其實比我想象中好嘅，
如果你要同嗰啲VX Flight Deck 嚟比咧，佢個 pop 冇嗰啲咁犀利，個聲冇咁清脆。咁但係咧同一塊楓木板嚟比咧，你個聲一定係清脆好多嘅，你個 pop 咧一定係高啲嘅，因為點都輕啲啦，係嘛？重量上佢都點都輕過個楓木板啦。咁所以即係最緊要嗰樣，最緊要即係都係翻去嗰個價錢嘅問題啦。咁你你嗰啲 VX 啊 Flight Deck 差唔多1嚿水美金一塊，咁呢個咧就55蚊美金一塊，斬咗40%嘅。即係我覺得你一塊50幾蚊嘅板，你唔需要咁 picky 咯。可能我踩得開始踩得耐板啦，或者踩得多板啦，開始有啲奄尖啦，你開始就咩逐 同你計啊嗰啲。但係以一塊 trickboard 嚟講咧，呢塊板咧，我覺得咧係勝任有餘嘅。咁好啦，就係咁啦。迪克龍佢唔係用 Oslo 嗰間副廠嚟出啦，佢係用翻去Decathlon 自己個廠名嚟出啦。咁所以咧，佢似乎咧佢哋對呢塊板咧都好大期望嘅。呢一塊即係 fiberglass 嘅板咧，可以同嗰啲VX 啊 Flight Deck 有得困嘅。最主要係咩啊？最主要就係個價錢啦。佢個價錢即係當你嘅60成，即係呢方面佢嗰個競爭力就已經好犀利嘅。即係如果你唔係好介意嗰啲咩闊度啊、形狀啊、顏色啊嗰啲公仔靚唔靚咧？咁其實咧呢塊板咧就我覺得就非常適合嘅，即係佢個彈性又好啊，佢個 pop 又好啊，佢係即係比起一般嘅楓木咧係會強好多啦。咁同埋佢呢啲fiberglass 板咧，基本上咧係唔會爛嘅。雖則我唔會用架車碌佢啊。我亦都唔會去特登整爛佢嘅。咁但係咧呢啲咧一定係比起你嗰啲7層楓木板咧係強韌好多嘅。即係我相信你要玩死呢塊板咧，咁我都應該係razor tail 嘅問題嘅啫。咁我自己就用嗰啲UHMW PE 咁嘅啲 skid tape 咧，黐咗啦。pop 完咧都完全傷唔到塊板嘅應該可以俾一般人玩得耐啲。如果你未用過 fiberglass 板嘅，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入門，因為佢價錢比較低啦。即係就算你試咗唔啱咧，都個損失都唔係太大。咁始終你咩 VX 啊 Flight Deck 嗰啲咧，咁差唔多成嚿水美金一塊㗎。即係如果唔啱踩嘅話咧，即係個損失咧都幾大嘅。咁同埋即係你就算你賣翻出嚟都未必人人啱都幾麻煩啦。比較可惜嘅佢只係得3個 size 啦，8又1/4同8.5啦。如果你對塊板嘅要求唔係太奄尖嘅話咧，呢塊板咧就絕對適合啦。即係你攞去同嗰啲100蚊嘅板嚟比咧，即係100蚊美金嘅板嚟比咧，始終都係差少少嘅。咁但係如果你只係要求一塊 fiberglass 又夠輕夠強，個 pop 夠好嘅話咧，咁咧呢塊咧就絕對適合你嘅。即係如果你覺得你中意踩 fiberglass 板嘅，你咪再去買啲更加貴價、更加適合你心水嘅板咯我覺得佢喺個 marketing 嘅策略上面咧係做得 OK 嘅，因為佢啱好攝到佢嗰個中間位嗰個 gap 嗰度。好啦，就係咁樣迪克龍嘅 DK900 fiberglass composite。呢塊咧我會攞出嚟抽獎嘅。咁喺香港地區有對呢塊板有興趣嘅朋友不妨繼續留意我嘅 channel 好，今次就講住咁多先。希望迪克龍繼續出多啲古靈精怪嘅滑板嘢。好，就係咁咯，拜拜。